要可以入主離安宮，付出一切代價，我都甘心情願。清君側，朱家庭；清君側，朱家庭。朱砂如筆，定人生死。一切好似一場夢。曾經我欠咗好多人，張姐，你幫下我，今次過後我會做返個好人。係我種出嚟嘅，我自然會娶。有啲嘢你俾唔到我，不過佢可以。雪玲想要有命，只有先生可以幫我。天底下邊個都有資格逃走，不過唯獨我唔可以。我想將過去遺憾嘅、做錯嘅，盡力挽回。張大人信唔信前世注定啊？在下更願意相信眼前之事。恭迎殿下，恭迎殿下，還於故國，歸於故都。靈兒，你究竟喺度驚乜嘢？但係冥冥之中，硬係有對無形嘅手，將一切撥返原位。仇既報，怨既償，到頭嚟，你究竟係邊個？繁華地，爭鬥場，一世荒唐，滿腔楚負。謝毅，你點可以做出如此傷天害理、草菅人命之事？娘娘唔係天，又點知我係傷天害理，而唔係替天行道。至於娘娘到而家都未死，已經係謝某最大嘅仁慈啦。當年謝某病中糊塗，曾經對娘娘透露過一啲大逆不道之言。好在娘娘當時記性唔好，又心無勝算。回京之後，經過幾番試探，得知娘娘已經唔記得晒，先俾娘娘多幾年命。如果唔係，謝某封少師嘅嗰一日，娘娘就已經身首異處。謝毅入京之後冇殺我，係因為我唔記得兼唔聰明。我今日嘅表現俾佢睇在眼內，萬一佢察覺有異，咪會即刻殺咗我。姑娘，你做咩啊？啊，我問你哋，今日嗰位謝大人成日嚟屋企㗎？點解我冇印象嘅？謝大人同老爺同喺朝中，平時就有來往，又因為當年同姑娘結伴上京嘅緣故，更係頗為交好。不過有好多年都冇嚟府中走動過啦。謝大人出身金陵謝家，喺京中素有溫和之名，姑娘就算冒犯一二，都唔使太過擔心嘅。溫和？今日之事，依你所見，靈兒性情如何？姜二姑娘真係聰明啊，竟然用本詩冊呃人，三言兩語巧自刁奴，同傳聞中白狐魯莽嘅印象好唔同啊！連你都察覺到，燕林居然察覺唔到，唔覺得好奇怪咩？你今日去姜府為嘅係燕世子，燕林重情，相佢者必定係佢珍重之人。靈兒城府極深，又善隱藏，不得不防。城府，我反而勉強睇得出
佢不過係個歸國丫頭。先生，你係咪有啲？4年前佢同我一齊上京，我未曾發覺佢竟然有咁嘅一面，連我都呃得到。睇嚟呢個人唔係咩等閒之輩，而且當年上京路上曾遇大雪，我諗佢已經知道我離雲正之事，而且我病中危愈，亦都可能俾佢察覺。有啲咁嘅事？如果被有心人知道，一定會按圖索驥查出你嘅身份。原本以為佢只係個刁蠻無知嘅小姑娘，而家睇嚟，佢唔係一個咁簡單嘅人。派人監視姜府，如果靈異有所異動，立刻上報。係。先生，咁燕世子嗰邊係咪要提醒一二啊？我同燕家嘅關係仲唔可以顯露人前。關於靈異嘅事，唔好同燕林講。係。上次淨係諗住爭做皇后，冇點留意其他嘅事，實在係忽略咗太多細節啦。到依家都唔知謝危底細，亦都唔知佢同燕林究竟係咩關係。依家究竟應該點算？繼續夾硬扮傻？問題係謝危會唔會信呢？一係投靠謝危，但係我又有咩本事同籌碼可以令佢睇中呢？定係話一不早二不休，乾脆同謝危鬥到底？娘娘有話想講。你哋諗住搵我幾耐啊？安寧宮本來就係皇后之所，娘娘苦心經營多年，鬥嚟鬥去，連真心都可以拋棄利用，咪就係為咗穩坐皇后之位，安居於此咩？如今一切如你所願，仲有乜嘢不滿啊？軟禁皇后係大罪，聖上病中命本宮監國，你哋點敢如此？監國？娘娘以為僅憑一方玉璽、一道旨意就可以令天下歸心？當年娘娘初入宮時，都做過公主伴讀，謝某都做過你嘅授課先生。睇嚟當年嘅策論之課都係白教。你同燕林究竟係咩關係？可以一齊起兵謀反？你哋之間絕非泛泛之交。娘娘只需知道種何因得何果，涉氏一族唔係無辜，而你都唔係無辜。唉，都係算啦。不過其實，如果佢可以成為我嘅裙下之臣，咪啦，千祈唔好有呢種可怕嘅諗法。無論如何，今次我一定要搶佔先機，趨吉避凶。世子，你翻出去先。父親，你翻嚟得啱啦。呢個係你觀禮嘅議程，你睇下。唉，唔使急嘅，仲有2個幾月，我仲有一件其他事要同父親講啊。係咪為咗姜家嗰個丫頭？你知道咗啊？我個仔嘅心思成日用喺邊度，做阿爹嘅點會唔知？你即管放心，觀禮一過，我就去姜家為你提親。係咪真㗎？父親你唔好反悔啊！係心中只有玲玲一個，非佢不娶，此生不渝。好，知情知性，先係我燕家嘅兒郎。只不過你有冇問過人哋姜家二姑娘嘅意思？千祈唔好係你自己一廂情願，到頭嚟空歡喜一場。我早就諗好㗎啦，等時機一到，我就會向佢表明心意。
父親，你都係早啲準備好厚禮，唔好虧待我哋玲玲啊！二姑娘今日一番調查，滴咗好多手腳唔乾淨嘅人出嚟啊！佢嗰度早就應該好好地收拾下，烏煙瘴氣，亂七八糟。主人唔似主人嘅樣，下人又冇下人嘅樣，真係。不過佢真係有啲小聰明啊！佢冇喺老爺面前講話我長家不嚴，管事不力啩？咁又冇聽過喎。其實二姑娘總會長大嘅，你不妨心平靜氣同佢好好講下，或者可以解開心結呢。唉，咁多年嚟該講我都講晒啦，未有行到嘈嘈鬧鬧嘅田地，仲可以有咩改變？我都唔知點解會咁嘅。我只係見到佢，唔理係佢講嘅嘢，定係佢嘅眼神、語氣、態度，都會令我不自覺咁諗起阮良嗰個賤人，我嘅心就好噏。哎呀，啲舒痕膏有冇用噶？都搽咗4年，一啲效果都冇嘅。夫人，大夫話若要繼續塗，唔急得嘅。夫人，哎呀，老爺，老爺嚟咗老爺啊！你退下啦。哎呀，夫人，我今日真係太開心啦！哦，咩事令老爺咁開心啊？哎呀，據按佢咧，雖然係年輕有為，但係奇藝咧仲係唔夠努力，俾我揾到咗破綻，贏咗佢半子啊！你開心到啊？呢個謝毅只不過係太子少師，點解老爺你會咁重視佢，同佢行得咁埋呢？你呢啲就叫婦人之見啊！當今聖上無子，所謂太子少師一職，更多係聖上之謀士，為聖上籌謀。據我而家咁年輕，就已深得帝心，何愁將來啊？原來係咁啊！老爺英明啊！係啦，據安仲話俾我知，太后要為長公主擇選伴讀，京中官家有適齡女兒嘅，都要揀一個品性好嘅補上去，再由宮中嚟擇選。洛陽長公主係聖上同太后最寵愛嘅，如果可以做到佢嘅伴讀，咁各家家門真係增光不少啊！如果我哋嘅偉丫頭可以得此名頭，咁對佢以後嘅婚姻大事，絕對係實實在在大有益處啊！以後出嫁呢，都一定係風光無限。難怪凌丫頭話你偏心啦。佢咁嘅性格，你都敢送佢入宮啊？凌丫頭呢，性格咁唔服管教，萬一佢喺宮中出咗咩事嘅話，就會連累我哋姜家噶。哎呀，夫人都講得啱嘅。其實要論品行才學，辦事老練，當然都係為丫頭比較合適啦。梗係啦。不過凌丫頭嘅脾氣，你都知噶啦。如果俾佢知道我哋背住佢做咗決定，佢一定會嘈，唔會就咁罷休噶。唔可以由得佢噶。我哋父母作主，唔通咩事都聽晒佢講啊？好，夫人，你俾啲時間我，俾我再思考思考。唉，揾個好啲嘅時機，揾個好啲嘅理由，慢慢話俾佢知。姜雪玲，你真係一個騙子！喂，邊個走咗上樹啊？燕世子，你做咩又走咗上樹啊？因住俾我哋屋企老爺見到啊！燕世子，你快啲落嚟啦，俾老爺睇到就弊噶啦！姑娘，玲玲，你終於出嚟啦！姑娘，燕世子唔行正門就算啦，仲攞石仔掟奴婢，你要同奴婢作主啊！傻妹，你哋姑娘肯定係偏心於我噶啦，係咪啊，玲玲？諗緊咩啊？你點會嚟嘅？有事同你講啊！後日就係重陽啦，京中有燈會，我想帶你去睇啊！重陽燈會？嗯，咪就係當初
我遇到沈子怡嗰次，發生咩事啊？仲有花生跌咗人哋燒着啲衫裙啊！做咩啊？點解會燒着嘅？當初就係喺重陽燈會上，吳令長公主沈子怡對我暗生情愫。後尾入宮伴讀嗰陣，佢發現我女扮男裝，嬲到咩咁，對我百般刁難。今次千祈唔好再撞到佢啦。你去定唔去啊？今次我就唔去啦。下次你想去咩燈會，就嚟搵我，我實同你一齊去。你講嘅嘢咁奇怪嘅，今次同下次有咩唔同啊？只不過係每一次嘅燈唔同啫嘛。定係你重陽嗰日約咗其他人去唔到啊？我呢2日唔係好舒服，想喺屋企唞翻下。睇你個面色又真係唔係幾好喎。咁好啦，呢幾日你喺屋企好好地休息，我呢，去打聽下下次燈會係幾時，下次帶你去啊。哎呀，呢個臭小子又爬牆入嚟啊嘛，俾我捉到正啦！你唔好行禮啦，你堂堂侯府世子，日日爬牆入嚟，你話咁樣成何體統啊？啊！姜大人啊，牆呢起嚟都係俾人爬噶啦。我話俾你知啊，小侯爺，我哋姜府唔止靈兒一個女眷噶。但係我次次嚟都淨係見玲玲一個啫嘛。過嚟，你簡直喺度狡辯！我話俾你知啊，以後唔好再爬牆入嚟啦，咁樣成何體統啊？啊，好，你快啲走啦！石伯，我就講2句說話。哎呀，玲玲，你講咩啊？哎呀，玲玲，走啊！你唔走啊嘛？你唔走啊！你冷靜啲啊！快啲走啊！喂，冇喐手啊！走唔走啊？我係習武之人嚟嘅，走唔走啊？石伯，仲想比？我喂，石伯，夫妻小心，冇事啩？今日出師不利，第日再嚟睇你。臭小子，唔好再爬牆入嚟啦！就算要嚟，你都同我行正門。我記得啦。臭小子，算你跑得快。哎呀，哎呀，起身啦！哎呀，哎呀，你話你啊，喺度做咩嘢啊？父親，你再唔入宮，恐怕要遲啦。係喎，好啦，你都快啲返房啦。上次入宮伴讀，唔單止俾沈子佢哋刁難，執教先生之中仲有謝毅。今次我唔可以再撞到佢啦。呢份彈劾奏折上講，興武衛處全城搜捕平南王奕黨，未得批報公民，有違刑律，濫用私刑更係於法不合。陳盈，你刑部係覺得朕用人不當咩？聖上息怒，此事乃刑部之中小小官員擅自上奏，臣真係嚟唔切阻攔，絕非臣之本意。荒唐！唔通你做唔到刑部嘅主？既如此，咁刑部侍郎個位你都唔使坐啦。聖上息怒。聖上，依老臣所見，平南王奕黨乃係國家大患，往年都係由興武衛進行稽查。況且興武衛所辦案件多為險要，冇理由次次得到核准之後先至行動嘅。此次舉報之人張姐乃係一員小吏，如果唔嚴懲嘅話，咁豈不是人人都可以推翻舊法，忤逆常義咩？咽喉，你有冇嘢講啊？聖上，就係因為朝中歷來廣開言路，先至有我朝如今嘅長久清靜。如果因此罷免咗張姐，恐怕會寒咗百官之心。謝少師認為此事當如何？
聖上，臣以為將借冒犯聖上，應當罰俸停職。但係興武衛追查逆黨案件多年，始終都未見成效，而且京中近日又混入唔少逆黨，不如將此案交俾刑部負責。如果刑部追捕有差，再令此人官復原職，以此堵住悠悠眾口，亦可平衡興武衛之勢。如果係刑部辦案不力，錯失咗揸捕逆黨嘅機會，咁應該點做？如果真係咁樣，滿朝上下就唔會再有人阻止興武衛辦差，上下一心，逆黨就會好似無根之木，遲早都會被覆滅。屆時再將張姐貶出京，永不錄用就係啦。謝少師所言極是，咁就按謝少師講嘅做。陳盈，你聽清楚啦，如果再出任何紕漏，朕第一個為你是問。謝聖上，嗰一子我贏得實在僥倖啦。謝大人，姜大人，今日多謝少師出言相助，在下喺陳瀟樓備咗啲薄酒，請大人一定要到啊！陳大人掌管刑部多年，就算冇謝某，我諗都可以安度此關，宴請啊不必啦。還望陳大人早日捉拿逆黨，肅清京城。國公啊，謝毅佢三言兩語睇落就公正，但係就奪咗興武衛嘅實權。你話佢會唔會係燕家嗰邊嘅人？係又點？唔係又點啊？喺天子腳下，邊個都反唔起風浪噶啦。啊，國公講得啱。據案深諳誠意，又唔結交朋黨，果有君子之風啊！當年平南王叛國，揮兵直入京城，殺戮過甚。就算經過咗咁多年，此時仍然係聖上嘅心腹大患。係咯，好在有薛燕兩家聯手平叛，先有今日嘅太平之勢啊！姜大人，前幾日興武衛闖入燕家軍一個武官府上，聲稱係捉到一名逆黨，而家喺度審問緊，只怕京中又要掀起腥風血雨啦。而家燕薛兩氏涇渭相分，姜大人亦都早作打算，只怕來日事起，邊個都難以獨善其身。據案此言何意啊？此事本來唔應該由我提嘅，但係府上二小姐同燕家交往甚密，眾口鑠金，人言可畏。如果係無心風浪，又何必搞入其中？據案所言甚是。請。聽講今日燕世子又爬牆嚟揾你喎，成何體統？你哋兩姊妹都大個女啦，你可唔可以生性啲，為你家姐着想下，得唔得啊？母親如果係為咗呢件事嗌我嚟，咁就唔使講啦。我唔想管束燕林，亦都冇資格管束佢。你娘親唔使擔心，有燕世子喺度，妹妹將來嘅婚事必定體面。話唔埋，我都要跟住沾光啊！我翻嚟啦。哎呀，難怪府中咁安靜呢，原來你哋喺晒呢度啊！啊，嚟，坐。又做咩啊？啊，又嘈咗起身啊？我先至冇咁得閒啊，楊媽。今日定國公攝府仲喺清遠白府遊家，同時送咗重陽節上高嘅請帖過嚟。兩家嘅日子咁啱撞埋，我想帶兩個丫頭去攝府赴宴，唔知老爺意下如何？清遠白府。娘娘，你着住方吟嘅宮女服，自定華門向西。我以備下人手，定能送你出宮。方吟在此拖住佢哋。冇晒氣啦，
謝危陰狠至極，燕林更係對我恨之入骨。我匿得一時，唔通可以匿一世咩？若非等你救入宮中，我至今仲係白虎庶女，命不由己。你對我有義，我豈能睇住你死喺寧安宮中？係喎，方盈就係尤家嘅庶女。薛府如今係門庭若市，喺朝中都係鮮花着錦。我喺度諗，我哋姜家有冇必要湊呢個熱鬧？老爺啊，你咁就有所不知啦。薛府嘅賞菊宴，歷年嚟都係京中高門分士相睇之所。好快呢，為丫頭就要過18啦。如果再唔行動嘅話，就遲噶啦。又係嘅，我哋姜家從來都唔結黨營私嘅，但係呢幾年呢，同燕家的確係行得太埋啦，難免落人口實。既然如此，咁兩位丫頭，你哋就咁就分開赴宴啦。父親，女兒想去尤家。長輩講嘢，幾時輪到你插嘴啊？母親去薛家係為咗相睇夫婿。如果我呢個名聲唔好嘅人喺度，難保唔會影響到旁人。到時又要俾母親鬧，我仲不如唔去。哎呀，好啦好啦，靈兒，只係而家佢哋兩家嘅賞菊之日撞期，估計到咗嗰日，尤家一定係門可羅雀。凌丫頭，你平時中意熱鬧嘅，到時會唔會？話晒兩家都攞咗請帖嚟，有冇話只可以揀其一？女兒就代姜家前去尤府，就當表下心意啦。哦，哎呀，咁啊真係太好啦！夫人你睇下，靈兒真係大個啦，越嚟越懂事啦，識得體恤父母嘅難處啦，係咪啊，夫人？呢啲新品種嚟㗎。係啊，開得好好啊，開得好靚啊！你睇，仲有呢隻色嘅嗰度，係啊，今日啲衫好襯啊，真係係啊，呢對好靚啊，幾好啊，好啊，唔錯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做乜嚟咗咁少人嘅？我哋屋企話晒都係伯父，早上都係受過婚噶，一個二個淨係見到薛家而家富貴，唔知喎，狗眼看人低。姜府二姑娘到，佢點解嚟咗嘅？係咯，佢就係姜府養喺鄉下嗰個野丫頭。誒，我聽講佢脾氣唔好，不過睇落個樣都幾好喎。你講，我同佢邊個好睇啲？自然係姑娘你天生麗質啦。姑娘，尤二姑娘喺嗰度，我哋使唔使去見禮啊？唔使急住，我搵個人先。佢係咪專登噶？一個鄉下嚟嘅粗野丫頭，我俾佢幾分薄面，佢竟然咁無視我。小姐唔值得同佢一般計較。係啦。混好遊方又唔該賤人味，平時都算啦。今日咁嘅場合，千祈唔好放佢出嚟失禮人。小姐放心，已經運咗入房啦。頭先叫啲婆婆又教訓咗佢一餐，好似受咗傷。佢同佢阿娘一樣，賤人賤命，死不足惜。三姑娘，食嘢啦！咪走啊！你同我翻嚟！咪走啊！你俾我見阿姨娘啦，佢好快就落莊啦。死咗姨娘啫嘛，莊度啲人會處理噶啦。今日府入邊辦宴席，你唔可以出去惹事嘅。人嚟啊！三姑娘走甩咗啊！人嚟啊！快啲，解開佢，快啲。哦，好。于，殿下。快啲！再唔出發，薛府嘅宴席就要散噶啦。散咗咪散咗咯，玲玲又唔去，費事見到事業眼冤。世子，殿下，世子，我見到二姑娘去咗清遠伯府啊！咩話？你親眼見到？千真萬確，屬下按照世子嘅吩咐，去姜府送藥俾二姑娘，啱好撞見二姑娘出門，屬下跟埋去，就見到佢入咗清遠伯府啦。我請佢9月9去睇燈會，佢話唔去。人哋請個重陽節賞菊，佢就要去喎。
清遠伯府係咩爛鬼地方啊？佢有心激我㗎係嘛？可能係同人哋約好咗呢。計我話，我哋都係快啲出發，再唔去真係嚟唔切啦。殿下，嗰邊你就自己去咯。我真係要去柔府睇下，睇佢作咩大話嚟敷衍我。你哋細子鋪脾氣啊！既然係咁，我都去清遠伯府睇下。走。咪走啊！同我企喺度啊！你個賤人啊！同我企喺度啊！咪走啊！跑啊嗱！你係邊個佢種都未知啊！府入邊養你咁耐，你而家走啊！跑得快下你，作反啊你！走啊！竟然啊，真係你唔切啦！你嘈咩嘈啊？如果俾二小姐知道你亂咁走嘅話，我哋都唔使治好過。等我醒下，醒下！你哋快啲睇下，快啲睇下，係燕世子啊！佢望過嚟我哋呢邊啊！佢好似喺度揾人喎。咁實係嚟揾我哋尤家姑娘噶啦！你哋千祈唔好亂講啊！我哋府入邊冇發請帖請燕世子，可能佢路過嘅啫。林之王殿下都嚟咗喎，尤姐姐，你嘅面真係好大啊！燕林，行快做咩唔等我？一場嚟到，幫我揾下啦。見過殿下，見過。好啦，唔使行禮啦。我問你，姜雪玲喺邊度？知衰未啊！你個賤人！停手！燕世子居然係為咗姜雪玲而嚟，佢哋唔會冇亂講啦。燕世子點會睇啱佢？係咯係咯，睇個樣都唔似啊！弊啦，有人跌咗落水啊！弊啦，跌咗落水，點解會咁落水啊？快啲去睇下！你個賤人，我浸死你！行開啊！放任，放任！你係邊個啊？憑咩管我哋府入邊嘅閒事啊？你點啊？放任，放任！都搞出人命啦，仲叫閒事啊？關你咩事啊？快啲過去睇下，跌咗落水啊！你點會搞成咁噶？邊個府上嘅娘子啊？我冇事。咪住，姜二姑娘又有咩事啊？嚟人哋屋企度作客，搞到人哋屋企立立亂，真係第一次見。始終係鄉下嚟嘅，冇見過世面。呢個白衣婆情至姑娘奴才蝦主子嘅場景，我的確第一次見。邊個嚟噶？你喺度亂講啲乜嘢啊？只不過係幾個下人亂嚟，失手出錯啫嘛。呢個姑娘分明係你哋府上庶室嘅小姐，幾時成咗下人啊？咁都輪唔到你嚟管我嘅家事，我屋企自然會嚟。人係我要救嘅，咁自然我要保護。又月，如果再俾我睇到你濫用私刑，歹毒欺負庶妹，唔好怪我俾你睇下咩係更過分嘅。呢個姜雪玲真係刁民慣咗，連人哋嘅家事都要嚟。不過睇呢個女子嘅裝束，應該係尤家嘅細女啩。唉，估唔到尤家嘅家風係咁嘅。再嘈落去，大家都冇面啊！勸姜姑娘換咗啲衫裙先啦。好啦，一個姑娘落水，一群人圍喺度睇，似咩樣啊？都散啦！行啦行啦行啦，點會發生啲咁嘅事嘅？有咩事等換咗啲衫先講啦。姑娘，姑娘，做乜搞成咁啊？最衰都係奴婢跟甩咗你。姑娘你等陣啊，我即刻就去馬車度攞備用啲衫裙俾你。
既然如此，咁就借三姑娘嘅閨房一用。你點啊？唔通二姑娘想睇我喺呢度換衣裙？姜二姑娘隨便。男人唔方便入去，我喺前院等你。行啦。姜兄真係豪傑啊！我終於都明白啦，玲玲嚟遊府睇怕都係為咗呢個尤三姑娘。佢哋幾時識嘅呢？我唔知嘅。做咩啊？一介女流嘅醋你都要呷啊？喂，好多人噶，俾人面啦！多謝貴人救命之恩。起身，起身啦！以後唔好隨便同人叩頭。坐低。嗱，多謝。我頭先好似聽你講，你要去送姨娘。其實早就嚟唔切啦，我只係想再見到佢一面，嗌佢一聲阿娘。以前知你凄涼，但唔知竟然凄涼成咁樣。你話晒係尤家嘅三小姐，嗰啲下人點夠膽咁樣對你㗎？佢哋冤枉我阿娘勾佬，仲話我係野女。我哋明明已經好謹小慎微咁生活噶啦，唔通我哋連生存都係錯咩？你哋冇錯，我睇得出嚟，你係唔想死嘅人。依家都算係去過閻羅王嗰度一次啦，以後仲有咩好驚啊？硬難都要撐落去，點都要撐翻個人樣出嚟，先至不枉嚟呢個世上一次。我唔可以收姑娘嘅錢。絕境之中，就唔好再咁樣夾硬頂落去啦。呢啲錢你攞住，為你娘親好好整翻個目，對你自己都要好啲。姑娘，衫裙攞嚟啦，方唔方便開門啊？姑娘點解對方人咁好啊？我都曾經被當做庶女，送到莊上10幾年，受人白眼、缺衣少食嘅滋味我知道，而且好耐之前我哋見過。我知你係個好姑娘，以後好好咁生活啦。快啲稟報夫人，長公主殿下到啦！快啲！林之王殿下呢？去咗飲酒賞花啦。好雅興啊！唐兒，我哋都去賞花。你冇嘢同我解釋咩？咩啊？係你自己話身體不適，要喺屋企休養2日，之後呢，走去人哋府上賞花。你係有心激我㗎嘛？我都係喺你走咗之後先知道游府邀約，臨時起意嘅。話時話，你依家唔係又嚟咗咩？姜雪玲，我錯啦。咁啊差唔多。嗰個尤三姑娘點啊？你兩個識㗎？有過一面之緣，佢暫時冇事啦。不過你頭先有咁大膽嘅，咁多人睇住，就隨件披風俾我。轉頭唔知佢哋又要傳出點樣嘅流言蜚語啦。咁咪由得佢哋傳咯。以前呢，我係仲有幾年先到冠禮，驚當中有咩變故，搞到你俾流言所累。而家我仲有2個月就有冠禮啦，我宜得全天下都知道啊！冠禮，今日你出咗嚟啦，唔使急住翻去啦。等下午女班嗰邊散咗，你就去層霄樓嗰邊等我。我遲啲嚟揾你，帶你去睇燈會。燕林，其實我
姜二姑娘、世子，園中女眷嗰邊有貴客到，夫人喺度揾緊你啊！好啦，你快啲過去啦，殿下等住同我飲酒，下午陳師樓記得啊。但係我月兒入宮伴讀之時，就睇今日啦。於兒明白。洛陽長公主到。參見長公主。點解佢都嚟咗嘅？呢運弊啦，真係估唔到，避嚟避去都避唔到。姑娘，都起身啦，又唔係喺宮入面，使乜行禮？點會咁嘅？佢塊面度有疤，佢面度做咩有突啦嘅？唔知喎，係咯，點解會咁解嘅？我同殿下偶然聽聞尤小姐都起咗上谷宴，特登過嚟睇下。各位還請照常玩樂。如果因我二人掃咗大家雅興，殿下會唔開心噶？頭先佢哋喺度嘈住要作畫比試，公主同薛姑娘嚟得啱啦，不妨都同佢哋比試下。阿書善畫，佢落場嘅話，仲有其他人咩事啊？得啦，你哋畫就係啦。既如此，各位姑娘就以谷為題，作畫獻於殿下啦。而家尤大姑娘已經遠嫁，尤夫人又開始幫二姑娘籌謀啦。呢個猶如其他嘅本事冇，畫畫就唔錯。特登提起畫賽，睇怕係為咗等佢喺公主面前出風頭。姑娘，我哋而家點算啊？坐嗰度，一陣間乘機走人。啊？咩啊？真以為我無所不能啊？打唔過梗係走人啦，唔通喺度丟架啊？公主，請。你就係姜雪凝啊？抬起頭啊！我今日就係為咗你而嚟噶，唔怪之得嫣林咁傲氣，佢為你死心塌地啦。生得咁好睇，連我見到都要心動，真係令人羨慕。睇嚟姜二姑娘同燕世子嘅事，唔單止我哋知，甚至曹代公主殿下嗰度，真係精彩過古仔啊！月兒，係我失言啊！姜姑娘係千金小姐，只係注重歸名，點可以咁樣比較啊？公主，請。嚟，飲，快啲過嚟，飲，坐低先，坐，大家飲啊，坐，飲，大家飲吓。嫣林，太庭講重偷偷摸摸，邊度似係君子所為？你話你嗰個寶貝妹妹又係嘅，唔係同太后去試夫赴宴嘅咩？走嚟呢度湊咩熱鬧啊？姜姑娘應該都想咁問你啩？你睇下個薛書啊，一睇就知唔係好人，嚇親我玲玲添啊！唔得，我都要過去。你算罷啦，你縱然今日搞得唔夠出格，人哋姑娘吟詩作畫，你就唔好過去啦。有我同你喺度，冇人會對你玲玲做乜嘢噶。走，飲酒，嚟。做咩唔喐啊？係唔係唔識作畫？一個鄉下妹識得啲乜嘢啊？嬸子一貫喜怒無常，今次千祈唔好再得罪佢啦。我叫你畫就畫啦，你連我嘅說話都唔聽。
段黑夜，一瞬烟火，借一半清醒梦给我。早知命运无对错，情深无因果。